赤柱廣場啊，唔該。好啊。總之就係上次嗰個人啦。唉，好攰啊，唔想講。B B 啊，我哋今晚食咩？你想食咩啊？我冇所謂啊。咁唔好煩啦，我想食 KFC 好唔好？吓？我尋晚咪食咗咯，我有俾你睇㗎。嚇有咩？我都冇食。我食咩你都唔記得，又唔見你唔記得今晚有咩歌睇。餐餐食物我要記，200日紀念日又要記，300日又要記。你幾時嚟 M 我要記，你阿媽生日我都要記。我記到少少嘢都有錯啊！我食自己啊，我個隔離食 pizza。分開食咁唔使出嚟見啦。咁食乜嘢都要鬧交啊！我哋唔使拍拖啦。咁頭先你自己話冇所謂噶嘛？我係冇所謂㗎，但我個胃有所謂咯。哦，你真係幾無謂噶喎！咁我食完雞再陪你食批，咁得未啊？點解唔可以就我先呢？而家要我又翳又腥，你先話食完雞再食批。得，咁我咬住個批再食雞，得未？